微短嘅拍攝喺澳門終於有資助可以攞啦，總共咧有3500萬資助款等你嚟攞㗎。嗱，澳門文化產業基金啦，不嬲有資助申請係澳門取景啦、澳門拍攝、澳門元素嘅，但今次咧加多咗微短期嘅拍攝都有資助啦。咁講下澳門元素同埋澳門取景嘅分別啦。如果澳門元素咧，即係你條片喺澳門已經拍攝咗，想要申請一筆宣發嘅費用，咁總共咧可以申請每次有50萬嘅。澳門取景咧就有啲唔同，你係未開始拍嘅，咁咪需要申請拍攝嘅補助啦、資金啦等等，你總共咧可以有300萬資助嘅。咁微短期類別咧，俾你用嚟拍攝嘅金額咧，可以去到50萬。記得啦，一年咧只有4次機會去申請㗎。如果一次唔通過，就失去咗1次機會啦。咁申請咧有評分標準嘅喎。咁係橫琴咧，如果有註冊公司實體係做呢個拍攝咧，可以有5分俾你去攞嘅喎。當然啦，呢度分數越高，你中嘅機會越大啦。你都唔想話嘥咗呢4次機會，連個面談機會都冇得話咧，不妨同我哋講下你影視項目係乜嘢，我哋一齊探討下。